有乜匿名連咪咁閪嘢連咪嘅呢個人？喂，英姐姐晚上好。係點啊，姐姐仔，你分享故事嘅定係問我嘢噶？我有啲嘢想問下你，俾啲意見我咁樣咯。咩事啊？我隻佬啊喺出邊勾咗個姣嘢啊！勾咗個姣嘢啊？你隻佬有幾大隻啊？有45歲啦。40幾歲啊？40幾歲溝女啊？你住咗經未啊？你係鄉下妹？未啊？邊有咁早啊？咁未絕經佢點解會勾佬嘅？好有錢嘅你老公？佢有啲啲雞碎咁多咯。有啲啲多雞碎佢都溝，呢個女人都幾 cheap 嘅喎，係咪啊？大富豪佢唔溝，啲啲多嘅雞碎嘅又溝，咁你老公都唔係好人嚟嘅啫，老實講啊。咁依家我想問你，我同佢離唔離好啲？我媽叫我唔好離啊嘛。點解問佢我離唔離好啊？咁你而家今年幾大啊？你45歲咯，咁你覺得你自己靚唔靚啊？以後揾唔揾到老公先啊？都 OK 嘅，但係我係想離，但係我媽唔想我離啦。佢話我有仔有女，我12點就落播噶啦。你有仔有女啊？咁你自己有冇工作啊？我有㗎，平時我隻佬咧，我老公咧，佢係做生意仔㗎嘛。咩生意仔？咁唔知嗰隻姣嘢啊，唔知嗰隻姣婆係咪聞住佢嗰陣金錘啊，黐住晒佢嘅。金錘啊？佢做咩嘅？個賣金嘅金錘？咁佢做生意㗎嘛，咁我哋屋企有2棟樓喺度收租。哦，咁幾有錢㗎喎。係啊，咁平時都係我喺度收租嘅。咁你喺度收租，咁佢點樣攞錢俾個女人啊？有冇攞錢㗎？定係白俾咗你個老公去搞啊？冇，佢俾3萬蚊俾我哋做生活費咯，咁其他嗰啲咪儲埋咪佢自己儲埋咯。你係點樣俾3萬蚊你佢哋做生活費啊？係啊，即係喺嗰度，我咪收租嘅，佢喺嗰度俾咗我留翻啲俾我做生活費，其他嗰啲咪俾翻佢儲埋咯。哦，即係佢每個月俾3萬蚊你做生活費。嗯。然之後咧？之後咁其他嗰啲佢儲埋，咁我唔知佢儲咗幾多嘛，咁有次咯，我咪睇佢嗰個手機嗰度咯。哇！你知唔知我翻咗好多嗰啲轉賬記錄啊？好多轉賬記錄啊！激死我啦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佢每個月俾幾多錢你啊？3萬蚊咯。養幾多個小朋友啊？2個咯，一個仔個女。俾3萬蚊生活費你。嗯。你自己打工幾錢個月啊？我自己喺度收租啊，我冇出去其他地方做嘢啊，喺屋企打理嗰2棟樓咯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你點解要離啫？離乜嘢先啊？咁樣。咁我個心過唔去啊嘛，婉姐姐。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打字啊？有冇人打字啊？打字出嚟俾我聽聽啊！哎呀，真係啊！我一開始我以為就邊隻死姣貨啊，真係啊死姣西啊！咁後尾我查下，點鬼知啊？查到啊！你知唔知嗰啲錢啊，轉咗去邊度啊？轉到去佢堂細佬個老婆嗰度啊！嗰個死姣嘢。哦，即係嗰個女嘅，唔係即係嗰個女嘅係佢堂細佬嘅老婆係咪啊？係啊！你話激唔激氣啦？真係咁自然都有嘅。激死我啦！你等等我啊！嗱，有個人匿名連上嚟，我唔知邊個嚟，一齊傾啊！喂，倒數仔咪 ，Hello， 小燕姐姐。你好啊。梗係唔嚟啦，嚟乜嘢啊？我想問你嗰啲租咧，你就係收㗎咋？係收咗俾佢用係咪？3萬蚊。佢話佢做生意，佢要周轉噶嘛，咁俾留啲我家用，咁佢咪其他俾佢做本咯。你係咪傻噶？唔緊要，而家藉住呢個機會，你就乜嘢都立晒上自己手先啦，嚟乜鬼啊？你話我唔嚟，我心點過得去啫？係咪？呢個男人真係乾淨啦。我想問下你啦，你嚟咗之後，你有幾多錢啊？你覺得你自己？我嚟咗之後，我冇幾多錢噶。啊？我問你啊，你嚟咗之後有幾多錢啊？你自己收入？你自己又冇錢收入，你嚟咗之後你有咩用啊？你嚟咗之後，咁你3個小朋友，2個小朋友啊？2個。咁你2個小朋友點算啊？你嚟咗之後？我媽咪叫我唔好嚟咯，但係我心唔舒服，我想嚟咯。你嘅心唔舒服重要定係
冇飯食仲要咧？嗱，你45歲啦，你喺邊度去嫁個老公？佢每個月俾3萬蚊你話俾我知，有冇人願意？你咩資質？你照下塊鏡。真係啊，我個心理都好重要係嘛？你點心理好重要，我就問你啦。你就算你心理好唔舒服都好咯。如果有個男人個月俾3萬蚊你走出去，你仲要氹呢個男人，你明唔明啊？阿姊妹，即係我同你嘅年紀，我即係我咁樣講，即係蕭源姐姐講得冇錯。你首先你諗你自己有冇呢個資質？你就算唔靠男人，你靠自己，你搵唔搵到3萬蚊一個月？咁我冇嘅，嗰時又咁就得啦。咁你就覺得你條氣唔鋸重要啊？定係你冇飯食重要咧？你而家過嘅生活太安逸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而家可以同你講，你可以唔嚟，但係你慢慢要將所有嘅嘢轉翻落自己手，呢啲先叫做高段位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嗰日啊，我有一次啊，我去到佢公司嗰度揾佢啊，因為佢剪嗰啲錢啊，真係剪得太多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查到啊，我自己查嘅，抄出嚟有差唔多10萬蚊啊！哦，10萬蚊。你咪當唔知咯？我唔點可以唔知啫？10萬蚊咁多，我去佢公司嗰度揾佢啊！死姣婆，即係嗰死姣西，真係我真係想打死佢啊！打鳩柒呢個衰女人啊！同你講。咁你打佢，咁你老公知唔知啊？嗰時可以打到好犀利啊！同你講嗰個死姣婆真係好姣嘅，你知唔知佢翻個工啫嘛？翻個死人工，佢着住嗰件白色嘅裙喎，入邊着個咩啊？黑色嘅文胸啊！哇！激死我啦咁。呢個係佢自己日常嘅衣着，唔係話佢姣唔姣，你明唔明啫？你唔姣係咁樣着咁樣黑色嘅白色嘅襯黑色嘅文胸咁樣嘅咩？一眼可以望到啦！我激死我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你見到佢你點樣都睇佢唔順眼嘅，回乜鬼啫？佢都45歲啦，回。我而家想問你，你除咗發覺你老公嘅轉賬記錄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實質嘅證據啊？冇啊，係轉到佢咩啊？嗰時去揾佢冇，你點可以單憑小朋友？你點可以單憑呢啲轉賬記錄就認定你老公同佢有路咧？咁我問我老公嗰啲錢做咩剪俾佢嘅？開始佢唔認，後尾佢認咗嘛，認咗同佢有路啊嘛。實質嘅證據咧？我覺得你係咪草率咗啲咧？唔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一個男人到咗呢個年紀，佢反口唔認咧？佢到咗呢個年紀啊！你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佢嗰時佢到咗呢個年紀，佢唔搞你喎，咁你會唔會懷疑先？咁佢都呢個年紀啦，佢如果去出邊食咗翻嚟，咁佢肯定會食屋企啲飯啦，係咪先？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你真係好搞蠢啊！咩嘢啊？我話呢個匿名嘅姐姐真係好蠢啊！我都忍唔住出嚟鬧佢兩句蠢啊！點解？我都覺得佢好蠢啊！點解要鬧我啊？真係發現有問題，我都仲係嗰句，大權先啦！你仲同佢撕破面，佢隨差轉移緊點算？之後唔俾租你收緊點算？你自己一個人養就得人，係咪有病？咁亂轉係你個女，你老公係喺出邊勾咗第個啦，咁你會唔會話原諒佢啦？係咪先？咁我肯定要去打佢㗎。首先，呢個話你好閪蠢咯。嗱，首先，假如呢件事情發喺我身上咧，我會不動聲色。呢啲唔係正常。我都同你講啦，最關鍵，你而家最關鍵，你首先要審視你自己。你審視你自己，假如佢真係唔要你，你點辦？咁我係咪應該將所有財政大權攞翻手啊？喂，大佬，你一個月收租有15萬嘅，佢先俾你3萬，我係咪陰啲將15萬攞翻自己手上啊？真係死蠢！哇！咩蠢啫？咁佢唔幫我，我肯定會去搞佢㗎，係咪先？我肯定會打佢㗎。阿姐姐，我都講俾你知啦，你而家幫佢管理啲租，你每個月有3萬蚊，你有2個小朋友，你要生活，你就算你走出去勾個第二個男人，佢會唔會願意俾3萬蚊你啊？你覺得你天仙咁靚咩？你照下塊鏡好，係咪好似隻豬乸咁樣嘅？45歲啦，你保養成點樣啊？就嚟絕經啦！哇！咁小燕姐姐啊，咁我條氣唔順，我梗係肯定去打鳩死佢啦，係咪先？你條氣唔順，你條氣唔順嘅，你同我死佢有本事啲。你有冇本事啊？你條氣唔順，你打。唔係，你有冇本事啊？我問你。我問你，你收咗一個月幾錢？總共幾錢？有10零萬咯。咁係，你咪傻咯！10零萬佢先俾你3萬，你係咪應該將呢10零萬搲喺自己手上先講咧？你急乜嘢啫？喂，男人有時候佢點？
點去管佢嗰啲嘢㗎？咁你唔俾佢打死你嘅喎。所以呢啲咪就係你無能咯。咁你咁樣講，我冇嘢好講啦。邊個唔俾佢啊？多謝你咩咩。屌呢個男人啊，喺出面搞咗我，我理得佢喺出面搞，佢唔好翻嚟搞到我有病，我攞埋佢啲錢，我理得佢死。反正咧，我唔會放過佢㗎，同你講。黐線嘅你都。本事唔放過人，你屋企特別有錢咩？你屋企特別有權利咩？人哋一斷你個財路，你就要跪喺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嗰日去揾佢嗰時啊，去打嗰個死校貨嗰時啊，佢哋公司嗰啲人啊，幫佢報埋警啊，即係你逼到我去嗰度啊，入去踎咗15日啊！你話呢啲係咪盲㗎？你喺度勾佬。即係佢捉咗入去坐監添啊！你係啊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姐姐，從法律嘅角度嚟講，你打人就絕對係你唔啱。你之所以你就係傻，捉你有坐15日係正常。喂，你唔坐邊個坐啊？你打人喎。我去揾佢，我唔啱咩？佢勾我老公，梗係唔啱啦。所以話你蠢。證據咧？係有道理嘅。證據我老公都認咗咯。咁佢自己你老公認到埋你而家你老公喺啊？佢點解唔同無子叔叔嗰度認咧？喂，我同佢狼狽為奸，我老婆嚟打佢啊！我哋兩個有路啊！佢打係啱噶，你老公唔見你老公咁講。喂，你咁蠢嘅你。咁我老公認咗嘛，咁我冇去打佢咯，咁咪好正常咧。哇！我真係想打爛佢嗰隻死校徽啊！同你講，真係一齊捉爛佢啊！佢而家好窩火，你明唔明啊？佢而家連上嚟，佢心裏邊就好唔做。咁你老公咧？你老公幫邊個？我問你。明唔明啊？咁我問你，你老公幫邊個啊？咁你話如果係佢幫我嘅話，咁我條氣都唔會咁激氣啦，係咪先？咁佢肯定係幫佢，我先咁激氣啦。你真係死蠢啊！所以咪就係咯，點解我哋點極你都唔明嘅啫？哇！你真係啊！要同你講，你咁蠢，話俾你聽應該點做？點解你仲係咁牛皮燈籠點唔臭嘅咧？你咁蠢，我真係懷疑你40幾年人生係點樣過㗎？你係咪你唔好教到你啲小朋友咁蠢添啊？咁如果係人哋勾你個老公啊咁樣啊，你會唔會去揾佢啦？咁我唔會咯，先攞埋啲錢佢。跟住轉移啲財產，我理得佢去死，只要佢唔搞到我有病。我同你講，我依家真係想攞啲屎俾佢食，個心都有啊！同你講，整錢鬼咩？呢個姐姐佢而家個心好難受，我應該係覺得好難受啊！真係好想喊啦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姐姐，我退一步講啦，其實你又唔可以怪人哋，要怪你自己老公。所以你打人，你真係唔啱嘅。你知唔知啊？仲有仲過分啊？明唔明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出咗嚟咧，我咪踎咗15日出嚟嘅。嗰時佢個死校閪啊，個死校徽啊，佢叫我老公啊，佢教唆我老公叫佢打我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好慘啊！你唔知啊？真係。我明啦，即係因為你走去搞個2+1，個2+1咧就教唆你老公去打鳩柒你，你老公係話你多事係咪？話你多此一舉定係話你點樣？係啊，佢話叫我唔好搞嘅，話佢咪叫打鳩死我，佢嗰晚我出咗嚟，佢撳住我喺度，佢踩住我個頭喺度揼啊！咁抵死嘅一個渣男。咁你有冇報警啊？我唔敢啊！你打人，人哋就報嚟拉你，你俾你老公打你就唔報，你係咪傻㗎？唔係嘅，佢真係喊啊！呢個報警預警，佢真係喊啊！你身邊冇朋友嘅咩？我同你講，你段位太低啊！你咁鳩鈍嘅你應該唔好揾佢之前，你應該先上嚟揾下我哋嘛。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嘅。你太低啦段位。分一半家產啊！你自己睇下啦，呢個男人會唔會俾機會佢分一半家產咧？就算分一半家產，你有100幾廿萬又點咧？你2個仔定係2個女定係個仔個女啊？一個仔個女，佢嗰時啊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叫我唔好去揾嗰個死姣婆啦。佢話叫佢俾100萬俾我，然之後俾埋嗰2棟樓俾我收租。全部俾晒你係咪嗰16萬幾？啊！佢話俾晒我，然之後俾個月咧俾多5000蚊俾我做家用咁樣嘛。咁我咪原諒咗佢咯。哦，佢即係佢俾100萬你，仲要俾兩棟樓你收租，仲要加多5000蚊家用。係咯。到手未？都已經咩噶啦，都搞埋手續咁樣噶啦。咁我都原諒佢咯，佢都應承咗我唔會再去揾嗰個死姣婆咯。啊！
點鬼知嗰個死後西啊！佢發埋嗰啲同佢一齊喺度屌閪嗰啲相俾我睇啊！你話我點算啊？你話要唔要離婚啦？唉，離乜嘢婚啫，姐姐啊！你話俾我知離唔離啦？直播間嘅人離乜嘢婚啊？我再確認下先，即係你而家手頭上有100萬，同埋嗰2棟樓都係你收租，係咪咁理解？係係啦嘛，未先轉咗名未？佢嗰啲雜官地應該轉唔到。喺度轉緊手續㗎啦。你轉完先好嘛？你轉完先，定啲嚟。我覺得凍過水啦，佢依家揾咗人哋。唔怕嘅，你唔使理佢得啦。你而家係考慮，你老公係求緊你嘅係咪？係啊，佢叫我佢猛嚟啊嘛。咁咪唔嚟咯。但係你如果我睇到呢啲咁樣嘅相，你話你點頂得佢神先係咪先？嗰條氣都唔順啦，點會呢啲男人仲要得嘅咩？我個心唉，真係好鳩鈍嘅你。阿姐姐，你45歲啦，你唔係25歲啊？你仲諗住揾多個點樣嘅人同你白頭到老啊？我想問下你揾咗一個咩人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心你唔知啊？你唔使揾啦，你有個仔個女，係咪啊？你過咗幾年你就做阿嫲咯。嗱，姐姐，我咁樣你而家佢俾2棟樓你，係咪先收租？係100萬到手，每個月俾3萬幾蚊你，係咪？係啊，仲有100萬到手，你仲想點啊？算啦，你戇居嘅佢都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可以當佢死咗嘅，你就當俾你細路仔一個完整嘅家庭就得噶啦，明白啊？攞住呢啲錢，自己中意買嘢就買嘢，中意扮靚就扮靚，該係盡細路仔教好細路仔咪得咯。屌，仲有幾多年啫？就嗰頭近啦。但係我個心真係好唔舒服啊嘛！你如果話你個心唔舒服，你就問佢攞錢嚟堆到你舒服為止。你話老公，我個心好辛苦，你買啲蟲草俾我。老公，我好辛苦。你買個 LV 俾包俾我。哎呀，老公，我好辛苦，咁咪得咯。總之，啲校貨一直喺度發佢嗰啲相啊，咁樣俾我睇。你唔好理佢。喂，點解你會有瞓落去？你點解會同佢有聯繫方式嘅啫？你冇理佢，你理佢做乜嘢啫？我同你講，你可以問你老公不停咁攞錢，但係你就唔俾你老公掂你，明白嗎？咁如果係你哋嘅老公，你哋會做得到嗎？我做到啊，點解做唔到啊？我做唔到啊嘛！我如果做得到，我就唔會過嚟問下小賢姐姐啦，係咪先？佢而家我哋咪教你咯，慢慢唔好急。你首先第一，你切斷咗你同嗰個所謂嘅外邊嗰啲咁九唔搭八嗰啲嘅聯繫。我唔明點解你有人有聯繫方式，仲可以俾人哋發到信息俾你嘅。堂嫂嚟嘅。嗰時佢話淨係中意我一個，咁依家又背住我喺度勾咗第二個，咁都算點喎？個個男人都係噶啦，你信佢老鼠啦，阿姐姐，你都過到45歲人生咯。我以前我夠中意係邊個咯？你問下直播間嘅人。但我覺得你老公都算可以俾100萬你，同埋俾翻2棟樓你。唉，你老公應該仲有錢嘅，你唔好走啦，慢慢搲嗰啲錢啊嘛。呢啲錢已經存咗喺度噶咯。我唔係話我唔係話三觀唔正啊！你即刻同佢拜拜啊！我死下唔知喊乜鬼啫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問下直播間啦，阿姐姐你有冇錢嘅？倒數第1米同埋第2米。我靠自己。好啦，我想問下你啦，如果你個老公咧俾100萬你，俾2棟樓你收租，個月有幾萬蚊嘅，咁如果佢係咁樣，佢嗌你唔好嚟嘅，然之後佢有個2+1嘅，你會點？咪由佢咯，有佢，由佢咯。都40幾歲就嚟斷水斷電咯，你鬼得佢翻嚟唔好搞我就得啦。我攞住10幾萬一個月，唔知幾過癮啊！傻。係，中意邊度玩去邊度玩。係啊，我好話唔好聽，我包件佢未知啦，傻豬。咁啊，依家係有錢得啦，唔要個男人係咪啊？你有錢，你驚冇男人喎？你點解唔可以換位思考咧？即係唔係話我三觀唔正啊？係咪咁理解先？我哋有冇教你要你3從4德，要你全部服從，攞住你老公啲錢，要同佢洗腳，要同佢食，要用3從4德？我哋幾時有講過呢啲說話啫？佢既然對你唔住嘅，屌我有錢我自己我搵翻件得，傻豬得病嘅啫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係同佢一齊捱世界捱過嚟噶嘛，爸爸。所以你更加唔應該放棄咯。你睇住2個細路仔嘅份上咯。咁佢點解？我問你啦，點解個2+1會發相片俾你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啊嘛。唔知係咪？佢想激你咯。佢想你同你老公拜拜咯，咁其實最有利嘅係邊個？點解你咁鈍呢？咪咯，
你40幾歲守住兩個小朋友，守住啲錢啊！到佢，你有冇聽過我直播間嘅人啊？嗱，我教你噶啦，佢突然之間係咪先啊？你睇下，突然之間佢搞得多女人啊！突然之間馬上風啦，馬上風嘅時候，你能夠點樣做啊？咪推佢出去曬太陽咯，着件棉褸，咪好快啲嘢係屬於你噶咯。執佢食咯，我都係啊，咁佢唔開心嘅時候啦，冇晒隻牙啦，咁你執唔到個女人食屎啫，咁你到時候咯，佢中風嘅時候咯，你自己屙定啲屎，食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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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人話我哋3個女人一個去，咁咪得啦，你唔使執個女人食屎噶，我同你講，即係點講咧？貓佢偷食魚，佢唔聽話，佢唔中意食屋企嘅住家菜，躝咗出去食快餐係咪？咁你唔怪得啩，係你哋自己個老公啊，即係你自己個老公咧收唔起自己碌鳩啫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個女人一巴掌拍唔響嘅，你個老公衰格啊！係啦。所以唔好喊，屌100萬代手，每個月10幾萬收租，我唔係教壞人啊，我講嘅事實啫嘛。你到時候咯，等佢搞到佢曲街敗巷嘅時候咯，係咪先啊？整唔喐嘅，好容易中某風嘅時候咯，你唔好買啲魚油俾佢食喺我度，然之後咧等佢慢慢地中咗之後咯，你咪食佢。你買啲魚油俾自己食，然之後食完魚油屙翻出嚟嗰啲俾佢食，啲傻豬嚟。係啊，你話我幫你降血壓啦，啲魚油啊，啲魚油屎啊，幾好。信我哋啦，真係咁蠢嘅你真係，你問下邊個呢名姐姐，我講得啱唔啱？我哋又唔係教你3從4德，屌你乜攞住一個月10幾萬，100萬打底，咁出去搞完，你千祈唔好俾佢搞你添啦，陣間有病咁點算？你嚟唔嚟先啊？你而家你嚟唔嚟先啊？我同你講，女人啊，我話知女人有2蚊啊，好鳩屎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睇下我啱先有人見到我搭車翻嚟啊，我一喺棟大別墅走出嚟咋，嗰個司機啊，我話俾佢知啊，我單身就即刻溝我啊，溝到翻去民眾啊，嗰個鹹濕佬我話俾你知，你哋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佢打個1啦，你冇入嚟我直播間咋啱先？溝到我啊，不得可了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話能夠識得過我3生有幸啊！嗰個閪佬，你冇入嚟噶係咪啊？我有啊，我喺度啊，係咪啊？呢啲咪真實故事咯，一邊勾一邊走，個網絡都俾埋我啊！話俾你知啊，仲想加埋我微信咗個閪佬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冇加佢啫嘛。你以為你黑生得醜啊？唔係，我話我屌鳩得佢，佢話我唔夠佢屌。所以姐姐真係姊妹，你信我哋講嘢啦。有咩唔開心啫？我唔明你有咩唔開心。當然我可以理解，係有啲心噏嘅。佢話識到我啲富婆啊，有錢多啲過嚟啊，三生有幸啊，唔係識咗我呢啲富婆啊。佢話好想識下我呢啲富婆啊，話俾你知。作死個閪佬個人眼紅晒，個司機啊，佢唔知道我開緊播噶，我話俾佢知扮靚嘅啫，我扮緊靚，我扮緊靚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見唔見得到我唔夠膽同你哋講嘢啊？就係因為咧，將佢最真實嘅心聲講俾你哋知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嘅，將我嚟唔嚟好啦？嚟乜柒啫？45歲啊，嚟乜柒啫？個月有幾廿萬收入，你嚟乜嘢啫？得閒去旅下遊啊，去食下飯啊，個老公遲早都歸家嘅，佢唔嚟嘅話，佢始終都有衰嘅一日噶，始終有病嘅一日噶。佢一日長命百歲，佢一日就同你搵錢，佢做唔得到你老公嘅就做你勞工，知唔知咩叫勞工啊？死出去搵錢，攞錢翻嚟俾我使，攞錢翻嚟俾我養仔。如果佢衰格一滯嘅，我自己養埋契仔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明啦，我明啦。明啊？點我哋講極你都唔明嘅啫，一定要明啊！千祈唔好嚟啊！唔好嚟啊！嚟嘅打個1，唔嚟嘅打個月1，個月有2棟樓收租啊！仲有幾萬蚊收入啊！嚟唔嚟啊？咁我知。我同你講啊，最高電位，如果嗰隻嘢啊，嗰隻姣婆再發視頻俾你，你直頭打俾你老公睇，你同你老公講，老公啊，呢個姿勢唔啱啊，你下次調整下啦。佢即刻都撳起啊！同你講，你自己諗諗啊！姐姐，你講你咁樣嘅嘢啊？佢鹹濕啫，佢鹹濕啫，你講佢做乜嘢啊？好鹹濕嘅，下邊嗰個女人我都唔識佢。我想你開心啲啫。佢希望你開心啲啊！你唔好出軌啦，啲人鬧我噶，佢話我教衰晒直播間嗰啲女人出軌啊，知唔知啊？怡寶話1米連米夠鐘食藥，你點解叫人哋食藥啊？作死啊！無啦啦叫人哋食藥。嗱，我同你哋講啊，我咧就咁自己啊，我死咗去西藏嗰度咧賣蟲草咧，賣到自己咧攰屎賴賴啊，知唔知啊？呢個宏爺好鹹濕嘅，翻到嚟咧就，點講咧？要整頓1-2日啊，唔係話開就開嘅。隨緣啦，你哋中意咪入下我直播間咯。我呢個直播間都幾好噶，係咪啊？
係係咪咧？好啦，我心情好翻好多啦，唔該晒姐姐。唉，你千祈唔好嚟啊，戇居居啊，真係俾鳩追啊，唔好嚟啊！知嘛？嗱，我都話你聽我講，我教你嗰個冇錯嘅，再發俾你就俾你老公睇。哎呀，老公嗱，你睇下呢個人幾鹹濕啊！嗱，我哋直播間嘅人咧連咪嚇，連咗咪之後咧一定要匿名連咪啊！有好多啲鹹濕佬嘅。我有錢啊，宏爺，你幫我上個燈牌啊！我得閒俾你溝溝啊！燈牌啊，燈牌，上個燈牌。我上咗俾你啊，小圓姐姐。未上燈牌嘅唔係好人啊！喂，啲得巴，我上個燈牌啊，想溝我啲男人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大把機會俾你溝啊！你睇我咁鳩靚，你睇睇。喂，等你嗰個四盒化六盒啊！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好多人問啊，小圓姐姐嘅膠原蛋白胎好唔好？係咪？好嘅，打個一。嗱，因為咧，你冇錢我唔要，我屌下聲啊！你信唔信？我聽日借幾百萬出嚟啦，打你噶啦！我話俾你知啦。你信唔信啊？嗱，我即刻叫阿銀行嘅行長即刻車一車錢出嚟，打到你仆街敗行！我話俾你知，咁衰格啊！你真係未曾見過大蛇屙屎嘅你。我落去先啦，等你個486啊，佢差唔多飲晒啦。拍486我都要問下㗎，我想問下你哋拍486嘅朋友仔嚇，拍4啊嗰個膠原蛋白胎咧，你哋想而家買定係想16號？如果16號嘅話咧，我要13號咧，我就要飛過去同人哋談判㗎啦。冇啊，雲姨，我都買噶啦，永遠支持你，愛你。多謝晒你啊，多謝晒你啊，多謝晒你啊，點樣啊？姐姐啊，你哋話俾我知啊，邊個嚟噶？